好食喎呢個。係咧。又話教我整嘅，你快教我整啊！好簡單，首先咧你要準備一條香蕉，一碗嘅麥皮，跟住然後咧就適量嘅果仁。咁果仁咧其實係你自己隨心嘅，但係因為咧我自己今次咧呢個食譜咧我就落咗松子仁，因為我自己中意食，係啦。咁然後咧你就準備晒呢啲材料啦。咁其實預先咧我哋會烘一烘個麥皮先嘅，麥皮同埋如果果仁你可以先烘一烘，然之後咧就蕉咧我哋要壓爛佢。然之後咧就將啲麥皮同埋果仁咧就倒晒落個碗嗰度，再慢慢去猜勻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你仲可以如果你真係中意食糖嘅，又甜啲嘅，咁但係又唔想落糖嘅話，其實你可以落一啲譬如紅棗啊，或者係椰棗啊，去增加佢嗰個甜分，而又係嚟自天然嗰個果糖嘅元素。咁另外，我諗到，我係咪可以加蛋白粉落去啊？冇錯，你加咗蛋白粉入去，咁你咪可以提高我哋平時日常嗰個嘅蛋白質嗰個量咯。呢個下次可以試下喎。係啦，然之後咧，猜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放喺個模嗰度啦，然後咧就入焗爐，咁咧就會開180度，跟住就會焗30分鐘，跟住之後就係等叮嗰下，香香嘅仔佢就會出爐啦。啦，冇錯。同埋佢最好玩咧，就係因為你每一次整嘢咧，你都可以用翻好多唔同嘅心思。譬如我今日可能中意食朱古力味，我係落少少朱古力粉；我今日中意食綠茶味，你又可以落一啲綠茶粉。所以咧，佢係有好多無限嘅可能。兼如我講，其實係咪好簡單咧？你識唔識啊？識，但我都係中意你整俾我食多啲。見起你，我只係中意食芋頭味嘅蛋白粉，下次整俾你食。唔知大家有冇一啲自己整嘅食譜或者係少少嘅 tips 可以分享俾我哋？如果有相嘅話，都可以 send 俾我哋睇㗎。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